大家好，麥林啊，好耐都冇行山啊！今日由鰂魚涌行到去陽明山莊，全程約莫係7.5公里，冇補給啊！睇睇地圖，太古站康怡出發，經康怡花園接入衛奕信徑第2段，經過戰時嘅爐灶到大風坳，上北拿山，再上小馬山望一望，經石礦場再上渣甸山，然後咧落返去陽明山莊，最後到黃泥涌網球場咧就完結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行呢個衛奕信徑第2段啦，好耐都未行過啦，各位。2年冇啦，大家。哇，好耐冇行過啦。唔該，太冇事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喺鰂魚涌嗰度出發。咁我哋太耐冇行啦，今日我哋神采飛揚啊，好似。不過肚腩一個個啊出晒嚟，除咗阿靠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由呢度出發嚇。哇，係幾靚喺度，流水潺潺，哇，冰涼嗰啲水，正。繼續往前走，好啦，上到嚟，我哋跟住大風坳喺呢邊繼續去。往下走下，下邊呢條線路。下邊。哇！經過呢條引水道好靚啊，有一種好闊，即係好行嘅感覺。唔怪之咁多人啦喺上面行。沿途咧其實都好好行嘅，泥路或者係石屎路或者係石路都有。好，上到嚟呢個戰時嘅廚房啊！大家可以慢慢睇下呢度啊。你上啲爐嗰度咯。哦，我哋試下。你咁樣啊？哦，係啊，即係影出個面咯。咩啊？邊個咁樣啊？哪吒嘅師傅嚟嘅。呢度寫住大風坳。咁我哋咧就上樓梯。多謝，爆晒汗。落緊雨啊！哇，河聲好大雨啊！咪遮緊阿 Mark 哥啊！而家落緊雨啊！係啊！今日我冇帶啊，冇帶遮。所以咧攞咗出嚟噶啦，已經係咯，都唔記得擺落去。睇住，唔緊要唔好揼濕啊！係啊！喂，你個手機啊，係啊！避緊雨啊，而家。嗰邊走去邊㗎？唔係啊，佢行完買呢啲。唔係嗰邊行去邊㗎？唉，啱啱啊，停咗雨，等咗成差唔多半個鐘，而家可以慢慢再行上去。
其實港島真係好好行啊，四通八達。你想練嘅可以行多2轉，出口又多，怕辛苦嘅話仲可以中途退出。行長行短咧可以自己規劃，其實咧真係都幾過癮嘅。錄得好靚啊！我哋會由呢一個艇後邊上樓梯上去畢拿山同埋小馬山。700幾級啊嘛？係港島徑嘅059啊，開始就喺呢個大風坳，慢慢上，好似話700幾級啊！呢度啊，影返張先。唉，呢度係403係咪？係咪好辛苦啊？攞一場大雨啦，頭先諗住放棄嘅，後尾最終睇天文台都過咗陣雨之後咧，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啊！呢兩旁嘅竹林仔咧，啲短竹林咧都好靚，係嘛？都好靚嘅啲竹。好啊，上到頂㗎啦，到咗畢拉山，咁我哋嘅大風拗上嚟咧，好似係700幾級啊！係有個標柱公好，第四代大佬啦。哇，幾靚嘅啫！乾晒塘，都係土地灣啊嘛，得啊。前面嗰個陽明山莊，陽明山莊咯，係啊，近喎。南丫島都守2年啦。好靚喺度，周圍都望到。哇，嗰邊好似大小亞洲啊，好遠啊！睇一睇啲雲，陽明山莊前面橙橙地嗰個。嗱，下邊咧就係大潭篤水塘啊！大潭港見到，哇，幾闊啊，幾遠啊，睇到。幾遠？將軍澳嗰邊望到晒。我哋喺呢個畢拿山都打卡打咗成半個鐘頭，咁而家我哋過去小馬山。見唔到上邊啊？右手邊嗰度咧就係小馬山，我哋上去望一望嘅風景，之後咧就落翻嚟，然後再行去陽明山莊。嗱，見到啊，呢家我哋係上去小馬山，好快咋？嗱，見到有人落嚟啊，嗰度上面附近，即係上面嗰度咧已經係差唔多山頂噶啦。上面個景就景到中環咯。乾晒啊！嗰啲竹咧幾過癮啊！到咗呢個小馬山啊，呢個標高柱啊，好短啊，就係呢個，即係一經過咧，如果唔過嘅話，你就過咗噶啦，已經係。好似我咁樣，我係啊包比住喎呢條啫喎。嚇，冇寫嘅。唔係喎，以前唔係咁嘅，真係。
講價喎，我哋。哇，幾靚呢個望佢。今日咧天氣真係好，因為啱啱落完雨咧，好澄清，好遠都望到。佢睇下面有大潭篤水塘同埋大潭港都見到出邊。太耐冇行呢條路線啊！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啊？有少少陌生添啊！而家再望落去咧，真係風景真係超正啊！行啲光頭石都好行嘅。有啲風，好舒服。睇下後邊都好清啊！一個山裏邊咧包含咗兩個徑啊，一個港島徑，一個咧威爾遜徑。做運動真係好現實啊！你冇跑冇練咧，行10K、8K 都覺得好金啊！所以行山跑步咧，真係呃唔到人。當然啦，辛苦過後嘅回報咧，就係大家見到咁美麗嘅大自然啦。啊，隔離咧就係爆炸品處理基地啊！冇危險，快啲走。香港島咧其實由好多個山組成嘅，平地咧唔多㗎，多數咧都係填海出嚟嘅。圍住成個港島咧，你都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咧行上山嘅，所以咧行山真係好方便。但係咧又上上落落就會較多咯，唔好睇輕咗啊！行到呢度個位咧就我哋上山，上去上邊啊，上去渣甸山。之後再落返陽明山，下邊就有石礦場。太耐冇行，哇，都好攰啊！睇下，都仲有啲樓梯上嘅。仲要上啊，上埋前面嗰個山仔啊！繼續上山。太耐冇行啦。係。到渣甸山呢個頂啦，哇，好金啊，好辛苦啊，慢慢行。唉，我就係癲癲地啦，已經。落咗雨更加好，落雨後啊，睇嘢更加清。好啦，大家上到嚟都差唔多尾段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影幅相，之後行翻落去陽明山。前面嗰個係深水灣啊，咁我哋而家落去陽明山莊。呢個位真係靚。
哇，落到嚟啦！哇，出翻呢度，我哋就喺呢個衛奕信徑出翻嚟啦。行到呢度呢，算係完結嘅啦。如果大家攰嘅話呢，可以喺度搭的士走啊。又或者好似我哋咁，再行多大約1公里落去黃泥涌巴士站，又或者去埋黃泥涌網球場，沖翻個靚涼先至歸家。記住行山嘅時候呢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！訂閱同俾一個 like 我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